情人節。射手座。是啊。哦，那射呢度啦。是風。是個靶射水咪講。你有冇中到愛情之箭？嗱，我覺得射錯方向。唔係，我覺得真係巧妙嘅。你即係西方嘅愛神係一對有翼嘅天使攞住把箭咁射㗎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你變咗嚟到香港咧，你就覺得愛情來了就是受靶。邊種嘅愛情係咁先？系咪？中箭嗰啲咯，我哋中箭嗰啲就系受靶噶啦，因为佢就系受伤、付出、要负担嗰个啊嘛，真系好惨啊！系，唉，情人节唔好讲啲咁嘢，众矢之的我哋嗰啲啊，你都系，喂，你都系嗰啲有翼嘅靶喎，系，咁啊，其实不过几残忍嘅呢个，系咪啊？系，我觉得几残忍，系咩嚟噶？其实我净系见到啲翼咋，系啊，同埋我几唔中意呢一种，觉得几反智嘅呢样。我哋唔好俾个图睇，因为我都惊吓亲大家。新年流流啦，都仲係。咁浙江咧有個風景區入邊咧，有我唔明噶，但係個所有風景區都有啲把有啲攤位俾你玩遊戲嘅，唔知點解啦。咁就有個攤位啦，咁你可以俾10蚊。咁啊有個把喺度嘅，一個即係圓圈射嘅箭靶啦，側邊加上一隻活雞。咁咧你射中紅心或者射中只雞，你都得到只雞翻屋企嘅。第一我唔明嘅，琴日咁而家咁嚴重，仲可以玩呢個遊戲啦。第二就是這個玩法其實很殘忍的，因為我用兩個層次去講，我自己覺得一即最有些人會立刻去比較，就是譬如一般的狩獵，即外國都還有的嘛，其實即譬如法國英國都還有狩獵，我覺得這件事低能的地方 Hunting 是的，這件事低能的地方在於不是狩獵低能，是這個活靶低能，因為狩獵的遊戲就是你跟一個動物去比較智慧，譬如釣魚一樣，你跟個動物去比較誰聰明，大自然世界你還有理據講緊這個活動本身是有指揮，同埋你有法律規管嗰個數目噶嘛？咁你將只雞放喺個靶度，你比較啲乜嘢咧？第一，首先我想講活靶咧，係啊，個活字其實唔係生勾勾咁簡單，係即係佢真係活喺大自然入，而係佢活在大自然，佢係可以行嚟行去。係啊，你綁住只生勾勾嘅雞，係嘅其量係死活靶，係啊。咁你完全我純粹殘忍嘅啫，係純粹殘忍嘅啫，純粹享受佢哋殺落佢嗰個，仲要呢一種方法殺落佢嗰個。如果係生中咗變咗死，真係純粹。因為同埋你比一般你去看嗰只雞嘅話，你好要盡快降，即係搞掂咗佢，等佢盡快離世啦，減輕嗰個痛苦。呢個唔會嘅，你射中邊度咧？點知你係啊？咁你就吊住一隻本身不死嘅雞，佢可能幾個鐘頭咁樣就喺度。咁你個殘忍係咪要開到咁盡咧？新年又流係啊！即係中國人，我唔知啊。你新年都搞呢啲嘢，你平時會點樣咧？係啊，咁我佢覺得，即係你問我呢啲完全係唔用的。不過我就喺度諗緊，你呢個係圖咧，係咪真係絕對肯定啊？你知道有陣時候可能網上嘅嘢有機會是改圖嘅。我只覺得係有嘅，應該係綁兩隻嘅，而家綁一隻水。大陸我覺得相信呢啲嘢會有絕對發生的。不過咧，我就順帶一提啦，揾雞嚟做靶咧，就千祈唔好讀錯咗。雞靶，因為咧呢個咧就如果用廣東話講還好嘅，但係你如果用普通話講，或者正確啲用國語講咧，就係男性粗口嚟啦，講男性嘅咩啦，生殖器啦，係啊，咁所以咧就揾活雞嚟做靶，千祈唔好讀咗雞